邊個話聖誕節一定要凍冰冰㗎？一班藝人包括森美、胡鴻鈞、吳業坤、張文嘉、魏雨森、陳慧敏等等出席一個聖誕籃球賽，個個打波打到出晒汗，同一班甲一球員玩到慶合合啊！而一班藝人為咗喺眾多專業球員中突圍而出，都有各出奇謀㗎。嗱，好似森美呢，就大 show 佢呢一種好有電影特技感覺嘅插花，係就係搶晒鏡，但係準程度就爭少少啦。相反 ，Hubert 就以實力取勝，一舉手就穿針，聽啲尖叫聲就知電暈咗在場幾多女粉絲啦。女子組嘅 Crystal 同 Rinky 就走步撞板都做齊，而 Vivian 甚至將個波飛到冇咗影，睇嚟佢哋真係將體育精神發揮到極致啊！不過都係嗰句啦，盡咗力就得㗎啦。特備旅遊節目《這個聖誕不太冷》熱播中，第一次做旅遊節目嘅 Hubert 喺完全冇劇本之下完成拍攝，見到而家反應唔錯，佢都話鬆一口氣啊！咁都好彩，原來都真係幾好睇喎，同埋都收到好多朋友嘅一啲 comment 啦，都話好好笑咁就好啦。因為我哋都好想即係我哋希望係帶出一個好似成班年輕人一齊去玩嘅感覺。有冇啲搞笑蝦碌嘅嘢播咗出嚟？有好多其實大家記住留意呢個這個聖誕不太冷啦，逢星期一至五10點半夜晚冇錯。哇！咁啊，坤哥有冇睇下？我有睇啊，但係我聽人講話唔知咩話我，唔知有冇話咩嘅電視入邊。唔知話似我，唔知話你似我，唔好。唔係，因為咧，好啊，呢個可以講嘅。之前咧就我哋經理人，因為我哋係同一個經理人啦，咁咧佢哋就收到一個其中一間學校定唔知一個公司嘅一封嗰啲可能邀請信啦，就想邀請吳鴻鈞先生嘅。係啦，嗰個嘅吳鴻鈞定係吳鴻鈞咧？咁就之後就我哋就好疑惑啦。咁所以就係咯，我又唔覺得好，我想撇甩佢啊，因為佢成日都喺我世界上入邊咧都纏繞住我好耐。而日前患上腸胃炎嘅 Vivian 呢日已經好返好多啦。喺澳門土生土長嘅佢，仲分享咗一個人喺香港住嗰陣患病嘅悲慘經歷啊！